Hello，大家好，我有一個好重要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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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重要嘅事話俾你知，就係、你知我平時玩小刀噶啦，識玩小刀噶啦，你哋睇下我嘅小刀，得5個就可以攞到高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會諗住咧1打1，1打1，之後我全部贏晒咧，就會獲得呢個高呢樣嘢。咁望可以啱啱好咁獲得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啦，Let's go。OK 啊，OK，搵到一個863等嘅 level，加上係 Japan 服，好期待啊！哦，撳咗電腦呢個掣，哦，no，第一局輸咗。我有啊有啊，認真啲，我識，我近認。OK，唔可以輸，我嘅連勝都好高啊，5連勝。哇，nice，OK OK，睇下先，爭4個，加油加油！我估應該好叻，唔叻嘅話，OK，let's go。我過於緊張啦，所以我先會咁。平時我唔會咁啊。我嘅連勝，我做緊啲乜嘢？OK，let's go。呢個人好弱啊，所以應該一定贏嘅。加上咧，我啱啱咧喺公服咧見到一個咧考考人考人團嗰個，即係考團嗰啲啦。之後咧，我入咗 K and up。你信唔信我講嘅答案？真係，其實唔係 K 啊，係 SK 啊，我都唔知乜鬼嘢嚟。SK 團啊，總之，之後有一個人叫 SK Buckets，當然唔係真正有嗰啲水動刺山啦。等陣，佢可以認真模式係咪？我都要認真模式開。認真模式。唔好啊！唔好啊！真係唔好啊！我嘅連勝，我嘅所有嘢，唔好啊！不了，大呢一度。Yes, yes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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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。最後一個啦。
對，喂，冇時間啦，到啦到啦到啦，冇啊冇，冇啊，好啊，哎呀，Oh my god！嗯嗯嗯，咁我哋就去玩 free for，我唔記得咗咁樣啲咩啦，好似係 team org 就 OK。你可能問點解我唔用 Warhorn 啊？因為呢一個地圖就係專門俾冇啊！當然啦，話你知啊，今日係我嘅生日啊，12月24號嘅生日。喂，聖誕老人啊，呢一度有一個聖誕老人，右上角你睇下敵人嗰度，所以我哋揾聖誕老人去殺。聖誕老人，哦，我揾到佢啦，我知啦。聖誕老人，我要冰住你啊！我哋任務就係冰住聖誕老人，之後殺死佢。Where are you，聖誕先生？哦，I found you。哈哈哈！Let's go，Let's go！聖誕老人送，去 lift 啦。OK，終於加入到入嚟，咁我哋就睇下啦。喺邊啊？誒，喺邊啊？OK，好緊張。OK 喎，呢個幾型喎。哇，都好型。等陣，喂，呢個真係幾型。唔係呢個。Alright，我哋睇下先。我揀咗啲乜嘢？哇哦！Oh my god！好型！終於！哇，好爽啊！Oh no！死啦！你知唔知下一個任務係咩啊？Diamond 啊！要做好多嘢噶。我猜我嘅連勝係 over 前3名。OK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